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童滑板工坊。如果你係40歲以上嘅香港嘅男性嘅話啦，相信呢個 topic 咧你都好熟悉㗎啦。咁即係香港嘅其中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中秋寶蠟啦。雖然而家就禁止咗咁但係即係我嗰代人咧個個咧都有呢個技術嘅，咁細到大咧都好清楚蠟嘅特性嘅。好，講翻踩板啦，咁點解踩板要落蠟咧？踩板咩時候係需要落蠟咧？就係你當你 grind 嘢同埋玩 slide 嘅時候啦。咁如果你見過啲板仔喺嗰啲 spot 嗰度踩嘅話咧，好多時見佢第一樣會做嘅咧就係落蠟。咁落邊度啊？就係嗰塊板或者 truck 將會磨落去嗰個地方啦。如果佢哋唔落蠟嘅話咧，摩擦力咧就會太過大，而佢哋咧就會玩唔到呢個 grind tricks 同埋 slide tricks 噶啦。又或者咧，佢哋玩到嗰個距離咧，只係好短嘅啫。即係 lubrication 咧，就係其中落蠟一個好大嘅功用啦。咁但係可能有人會問啦，喂，你要 lubrication 啫，點解唔落 WD-40 咧？唔落生油落石墨落 graphite 嗰啲嘢咧，嗰個 lubrication 咧其實係比蠟更加好喎。咁即係點解由7幾、8幾、9幾年到依家，即係千錘百煉啦？大家都係仲係用緊呢個蠟嚟到做 lubrication 咧？咁就有好多其他原因嘅。我哋首先講下，即係我認為咩係最好嘅蠟咧？最好嘅蠟咧就係即係你落嘅份量咧係越少越好咯，同埋咧你嗰個順滑嘅程度咧就越高越好嘅。輕輕揩兩下咧就已經跣到趴喺度噶啦。其實蠟除咗提供呢個 lubrication 潤滑之外咧，佢亦都有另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嘅，尤其是喺啲street spot 嗰度啦，即係嗰啲花槽邊駁位咧就係填窿啦。好多時唔係用鐵做好多時都係啲水泥磚表面咧就非常之咁唔平滑嘅，凹凹凸凸嘅。咁當然啦，填窿咧又係有好多嘢可以用嘅。填窿嘅能力咧，我相信最高嘅咧就係自流平水泥你嗰個水泥咧要花1日先至會乾嘅喎。喂，你整完之後你第二日先翻嚟可能咧第二日咧已經俾啲貓狗踩咗個腳印落去啦。即係另一個好好嘅 feel 咧就係油漆啦。咁但係都係嗰樣啦。就算你隨身袋住支噴漆你噴完之後，喂，你都要等翻幾個鐘頭去先乾㗎。即係如果個 spot 你唔會成日去嘅，咁你點會喺嗰度填嘢噴油嘅啫？即係尤其是嗰啲 hit and run spot 啦，你落去可能踩幾下，即係啲石 Q 就會衝出嚟即係冇咁多時間俾你慢慢磨嗰個搏嘅。咁你可以做嘅咩咧？就係落蠟咯。我哋突然間進入咗 organic chemistry 嘅世界唔係太長嘅專有名詞我唔會講嘅，因為呢個係 A level 以上甚至係大學嘅程度即係你睇翻蠟嘅成分，蠟係一種 organic compound。咩叫 organic compound？即係有機。有機咧就即係話你裏邊嗰啲分子咧主力咧係由呢個碳原子組成嘅。碳原子可以組成好多嘢嘅，由最輕嘅甲烷氣體到去呢個好貴嘅鑽石即係超硬嘅鑽石其實咧都係由呢個碳組成嘅。咁蠟佢嗰個碳分子嘅含量咧就由20到去50左右啦。睇埋你當係一條好長嘅蛇啦。碳分子同碳分子之間咧係即係互相糾纏，好似啲冷咧互相翹住咁嘅。咁由於蠟嗰個碳分子嗰個長度啦，或者嗰個糾纏啦，佢本身就比較短嘅，即係互相纏住嘅部分比較少啦，所以你 physically 咁樣分開佢哋嘅時候咧，所以就比較容易分開，所以就做到一個即係 physical lubrication 嘅效果。液體油佢個 molecule 裏邊碳分子嘅含量咧，基本上係10幾啦，20以下啦。佢哋碳分子之間嘅糾纏咧係更加容易分開嘅，個提供嘅 lubrication 咧係會做得更好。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你用起嘅時候難唔難搞咯？我攞一嚿蠟喺手，起碼咧佢係固體
佢唔會咁容易溶喺我嘅手上邊，咁同埋我捽落去咧都容易捽嘅。咁但係啦，如果我用油嘅話咧，我一倒佢出嚟咧，佢又可能周圍係嘅，咁可能我隻手咧又會好容易揩到一啲嘅。咁其實用起上嚟咧係好困難嘅，即係同埋你要睇翻佢嗰個化學分子穩唔穩定啊，stable 唔 stable 啦。蠟咧我擺去好耐咧，佢都仲係一嚿蠟嚟嘅。咁但係啦，即係我手上呢支油咧，我擺得耐咧，佢會氧化 oxidation 嘅。最緊要都係嗰樣啦，嗰啲窿佢咧就填唔到嘅，因為落蠟嘅時候咧，即係佢係一個固體嘅狀態啦。但係你用力壓佢咧，佢係又可以有少少變形嘅。咁所以當你係一個比較粗糙嘅位，你落咗蠟之後，即係雖然你未必填得晒啲窿啊，咁但係當你塊板一壓落去嘅時候咧，佢嗰啲蠟咧就會自動擠去一啲有空間嘅位啦，咁就填平埋其他唔平嘅地方啦。咁所以你見到有啲板仔咧，喺個膊嗰度落完蠟之後咧，攞塊板去磨一次嘅，就係呢個原因啦。因為呢個動作會令到你落嘅蠟更加平均，你填得到嘅窿就更加多。即係當呢個板頭壓落嗰陣時候，每個部位嘅壓力差咧就越少啦，呢個 slide 咧就會smooth 好多啦。同埋落蠟咧，其實都有技巧嘅。見啲人咧都係來回左右咁樣抹嘅啫。咁即係如果係鐵嗰啲曲柄就冇乜所謂啊，因為其實你需要用嘅蠟咧比較少嘅。但係如果你去踩嗰啲 concrete 啊、磚啊嗰啲，即係好粗糙嗰啲位咧，咁其實咧你就需要一個更加好嘅手法嚟到去落蠟嘅。咁就係打圈啦。因為嗰啲窿咧通常都好立體嘅 XYZ 軸咧都係凹嘅。咁如果你只係喺一個方向嗰度磨啲蠟落去咧，即係除非你將啲蠟壓到爆晒棚啦，咁 otherwise 有一啲方向咧佢係捽唔到嘅。咁當你打圈嘅時候，你就即係360度咧都會刮到啲蠟落去啦。個窿咧就會填得比較快，亦都會填得比較易啦。咁除咗落蠟嘅手法之外咧，其實你哋有冇發覺咧？啲滑板蠟咧，佢哋個設計咧都係有特別諗過喎。即係無論咩形狀都好，佢都係扁扁地一塊啦，即係唔會整到一個立方體啊，或者整到一個好似波咁啊。咁其實呢個就係同點樣去落蠟有關係嘅。咁通常我哋落蠟咧，你玩 glide 嘢、slide 嘢咁，梗係即係有個邊啦，又或者有一塊平面俾你噶嘛。你落平面嘅蠟咧，就應該用面積最大嗰邊。你每捽一下咧，佢 cover 到嘅 area 係最大啦，亦都係最平均嘅。咁如果你用細邊嗰邊落咧，好可能會 miss 咗有啲位啦。咁又或者係你個 overlapping 咧就好犀利嘅，咁就會嘥咗啲蠟噶啦。通常嗰啲角位咧都比較尖鋭嘅，咁始終蠟比起呢個鐵啊，比起呢個石屎嚟講咧就腍好多啊。咁如果你喺嗰個大 area 嗰度，即係中間食咗一條坑出嚟嘅話咧，到你落翻去大面積嗰邊嘅時候咧，咁佢就會有啲 area 或者有啲位咧就 cover 唔到啦，即係影響咗佢嗰個功能啦。即係呢種咁樣嘅落蠟方法咧，即係對於你嚿蠟嚟講咧係最有效率嘅啊。好啦，今集資訊量爆棚啊！一集講唔晒嘅，咁下一集咧就重頭戲咧就係點樣整呢個適合我哋用嘅板蠟啦。好，又係我麥先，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下條片再見啦，拜。